我係你嘅人生梳理師 Miss Jane。每個人都係帶住禮物嚟到呢個世界㗎，嗰一份係世人需要嘅禮物。重點係每個人帶住嘅禮物都唔一樣，自然我哋送出去嘅途徑亦都唔一樣。其他人可以透過說話為世人指點出清晰嘅人生路，咁佢就可能會同你講啦，要成功一定要口齒伶俐㗎。但係可能你嘅禮物係要開一間有人情味嘅餐廳嚟到讓世人減低壓力。換言之，咁你就要落手落腳先至會可以送得出你嘅禮物啦。所以就算係最有錢嘅人、最出名嘅人、最德高望重嘅人，佢哋成功嘅途徑都未必適用於你嘅。喺1對1嘅人生梳理服務入面，我哋會審視人生幾個重要嘅時間點，透視你嘅人生天命。我哋仲會一齊睇下你嘅衝勁同埋你嘅熱情，咁我哋就可以一步步建構出專屬於你嘅成功之道。